John 啊，你好乖啊！阿 John 就係琴日我哋喺石灘度好幸運捉到嘅，俾人用石頭揼嘅貓啦。原來佢真係好親人㗎喎，好乖㗎喎。John 啊，同大家講 say hello 啦 ，hello。John John，John John。哎呦，John 啊 John 啊 John 啊，好乖啊。你係咪有人養過㗎？點解咁乖嘅？點解你會流浪咗去石灘㗎？真係大難不死必有後福啦！乖乖啦，快啲食返肥肥啦，肥啲啦。做隻肥豬仔啦，肥裝啦，肥裝啊！好啦，拜拜。